灣區接喺中山，中山接揾文仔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嚟到金英嘅半山花園啦，仲有少少嘅尾貨，詢各位嘅要求嚇，詢各位粉絲嘅厚愛同埋對呢個項目嘅追捧嚇。而家同大家宣佈下，而家金英半山花園咧188平，係有2套單位嘅，分別係5棟嘅301同302。咁喺126咧，總共就有7套。咁啊7棟嘅201同202以及301。咁126平嘅1棟303同埋304。咁而家有8棟嘅3104頂樓嚟嘅，126平嘅嚇，同9棟嘅3104。咁今日咧文仔咧會實質去拍攝下每一間嘅單位，每一個嘅單位目前譬如你3樓、你頂樓分別係咩景色嘅？咁所以咧嗱，主要咧我每一條片都會放喺手機，即係空鏡。咁但係今日拍咧，我主要就188平同埋89棟嘅頂樓。咁帶俾大家睇嘅就係現時都係望到一啲咩景色啦，現時嘅一個情況係點咧，以及咧佢而家所有單位當中咧，除咗188平咧，佢都一樣係可以帶裝修交付嘅。咁其實今日輕閒咗少少，本身嗱而家出太陽又太陽雨係咪先？咁所以咧我就擔住把遮同大家講解下，因為尾貨啊唔多。咁如果大家對頂樓係 OK 嘅，因為我其實對頂樓係冇到問題嘅。我對頂樓即係我做中介咁計啦，我對頂樓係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嘅。如果大家擔心防水嘅問題咧，你可以喺樓上咧做一個防水嘅一個工程，再入住都冇問題嘅，唔捨得幾多錢嘅啫。咁希望今次嘅一個大項咧就休閒輕閒少少嚇。咁跟住咧就帶俾大家就係而家剩低尾貨到底現時嘅感覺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而家上去一探究竟。OK。呢個係9座嘅126平嘅單位嚇。首先入嚟咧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，我哋國內叫入戶啦。咁你望一望呢度入戶望出去咧，基本上咧如果喺眼睛嘅視野入邊咧，會有40%嘅天面啊，天面景色嚇。咁跟住咧頂樓嚇，咁而家頂樓你知大家都知道最近咧係經常落雨落到不得了嘅，即係實話講嗰句啊。都啱先我哋喺樓下。咁大嘅太陽拍到落雨嘅，所以 OK 嗱，你會見到就係呢個廳同埋呢一個飯廳位係一個南北對流，即係戶型咧係冇得講啊，戶型相當好嘅。我哋跟住個鏡頭先嚟南邊嗱，呢一套嘅頂樓咧，咁我實測咧，實話講下，算係我喺金英見過嘅最靚嘅一個單位啦，毛坯狀態下交付狀態下，呢個就係。即係專業嘅人士話俾你知嘅，咁你哋即係毛坯唔睇得出原因嘅話咧，唔緊要啦。咁你望一望呢一度個景色嚇，頂樓嘅優點嚟嘅，好闊啊，成個視野過晒金英公館嘅公寓，見到利和廣場啦，見到一連綿嘅五桂山嘅山脈啦，同埋石岐區同三區交界嗰邊，非常之清楚嘅嚇。而且個頂樓咧仲做咗一個叫做屋檐啦。係賴咗落嚟嘅，我諗係咪頂樓先會深少少咧？咁呢一樣嘢咧就比較靚仔。你見到呢一個防水塗層，其實嗱，而家日日都落雨，我而家目測我針對呢個單位嘅評價咧係相當高嘅，喺毛坯交貨狀態之下。當然啦，同大家正常再簡單咁解釋下呢個整體嘅戶型。呢一埲牆、呢一埲牆、呢一埲牆、呢一個甚至全部都可以揼嘅嚇，甚至呢個位置。你睇下需唔需要褪埋出去？佢係真正嘅南北對流。當你褪出去之後，咁呢個飯廳位睇落就大啦。你諗下，嗱，你鏡頭再褪出少少，呢度開始打到呢一度，再褪埋呢度，會唔會闊綽好多嚇？咁我喺度唔着重講太多嘅戶型，主要講景色嚇。睇翻 OK 嘅，咁到時防水肯定要做到靚靚仔仔啦。始終佢頂樓咧會有撇雨嘅跡象，呢個就肯定噶啦。咁頂樓仲有一個優點，除咗望嘅景色靚之外嚇，我哋先睇下南邊，小心南邊陽台嘅景色先，好靚仔啦！星際豪庭啊，成個石岐區啊，你會見到嗰邊嘅陽台望到就係三區交界，即係遠洋天柱嗰一陣。咁呢邊嘅陽台咧，就見咗旗江新區。嗱，呢邊旗江新城呢啲山景，呢個位置都好靚仔嘅，得唔得食啊？咁頂樓頭先所講嘅補充翻啦。第二大好處就係咩咧？因為頂樓高
高就肯定通風，認唔認同先？高就肯定通風，加埋佢對流，所以頂樓嗱呢一刻我入到嚟，其實係唔熱嘅，成個係唔熱，但係今日嘅溫度其實整體溫度好高，但係我唔覺得熱。咁你諗下有冇防水有冇漏水？好清楚同大家展示下，包括陽台位我幫大家測晒啦。實話咁同你講，因為金英咧賣咗5、6年啦，佢嘅塗層已經爆裂晒㗎啦，有防水即係樓上樓下有漏水嘅跡象咧係好正常嘅，好正常嘅。但係因為你係無坯嘅交收啊，咁喺裝修嘅時候當然發展商都可以裝修交俾你嘅嚇。咁佢而家裝修交俾你嘅時喺防水嗰度咧再注重下，做好靚仔佢，咁就一勞永逸啦。真係好靚仔，咁再睇翻幾個房間嘅景色啦。嗱呢一邊咧，嗱如果我唔係話倍鏡嚟講嘅話咧，嗱其實咧都望得到好遠嘅一個，你見到未啊？遠洋風景啦，萬科金域南灣啦，好清楚嘅一冧嘅一個樓盤啊！啊咁跟住啊，大信君匯灣咧嗰條河咧，係咪先？展銳江月灣都望到。嗱，見到啊，跟住咧南邊嘅景色係啦，咁床頭正常就擺翻呢度啦，望住嗰邊離和廣場清清楚楚啦，係嘛？靚唔靚仔？金英呢一座樓 OK 啊，唔錯嘅嚇。咁咧都係嗰句啦，頂樓兩大缺點啦。第一個就驚滲水問題，第二個就驚熱啦。其實滲水問題，如果你再擔憂喺樓上咧，其實你可以做一層嘅，到時同發展商再申請下成個你呢個屋苑126方嘅面積全部做晒佢都冇問題㗎。你睇睇，係啦，而家個景觀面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咁咧126方咧，你而家賣緊嘅貨，剩低嘅貨咧，全部都係一口價打包嘅，帶裝修嚇190萬。全部啊，咁咧7套都係嘅。咁如果唔係帶裝修咧，咁到時咧同發展商傾啦，無非狀態交付自己裝都冇問題嘅。我哋去下一套，另外一套8座嘅，再稍微望一望，好冇？嗱，咁我呢套咧就另外一座8座嘅頂樓啦，都係04嘅。咁咧啱先9座嘅04咧係呢邊嘅，咁8座嘅04咧就另外一邊啦。咁景色會唔會唔一樣先？咁而家就展現俾大家睇睇。咁戶型咧就一模一樣嘅。咁首先入戶位就呢度啦，電子科技大學嘅成個校區啦、宿舍樓啦、明德樓啦，都好闊嚇，都係嗰句0.5倍鏡嘅視野唔闊嘅，但係我呢個眼睛針對呢個視野加埋兩棟嘅樓景同樓景50-50啦，即係50嘅靚景嘅。其實頭先望出去個視野咧，鏡頭上咧係好少好遠嘅景嘅啫。但係呢度就實質上望落去就唔一樣嘅。嗱，呢度都有少少早期貼咗落嚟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當我主露台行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呢邊咁咧嗱，因為有啲濕啦，就都係有啲我對鞋增高嘅。咁咧 OK 啦。嗱，如果我去到露台呢個位置咧，就真係好靚仔啦。嗱，即係我講緊嘅呢個景啊。其實有50嘅，即係樓景當然係闊啲。如果我去到呢個主露台都冇50啦，大概係30度啦。其實好遠嘅。咁當然我焦點我肯定唔會望呢啲樓，我肯定正常我翻屋企我望呢度啦，係咁嘅意思嘅嚇。而家出大太陽啦。咁呢一間屋咧，感覺上咧同頭先間屋咧差唔得幾多啊。咁而呢一邊咧，因為左一右啊嘛，咁我望出去咧，就反而係望住呢一個城市地標啊，成個金英見到未啊？就係咁嘅樣，係咁嘅意思嘅。OK，咁都係嗰句啦，牆身啊、戶型啊嗰啲都係一樣嘅，尺寸都一樣，甚至面積都一樣嚇。咁你見到就係大概都望一望，跟住我嘅鏡頭睇翻啦。呢度嘅景觀面咧就比頭先嗰度差啲啲啦，我覺得嚇。咁啊睇下你在邊一樣嘢。咁如果你買之前咧，我係好多嘅比較嘅，差啲啲。買咗入住之後咧，呢啲咧你哋都唔會去比。呢間房咧就靚仔好多，即係各有優缺。我嘅比分行到呢間房位置就基本上打平分啦，評分啊。
冇分上下，隨便揀。咁你中意左定右嘅意思啫？係啊，隨便揀。嗱，呢度又望一望。OK，咁呢兩套頂樓咧就大概觀景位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嚇。咁因為7座咧有個2樓，有2個2樓同埋有個3樓。咁因為示範單位4樓，我就唔詳細拍啦。咁我哋而家直擊188平嘅單位啊！如果喺金鷹半山花園啊，因為你即係一路以嚟，尤其近呢半年啦，貨量非常之稀缺啦，賣得非常之快啦，去化非常之高啊。咁如果追嘅啊，但係即係上最尾一班車嘅情況之下咧，呢一站咧你係搭得咁啱啊！全部即係再次強調一次，全部116平。加裝修嘅價錢係89萬，200都唔使。你會唔會搭上最啱嘅尾班車？時機最啱呢？如果中意都不妨跟文仔實地探討。我哋而家過去188平園景之王嚇，打斷一陣。其實咧啱啱準備關門嗰時咧，發現咧，如果將呢一個飯廳位呢一陣全部剝晒，大家有冇諗過一樣嘢？其實咁樣睇出去，喂，超靚，喂，又加分喎！你唔好話喎。頭先快得滯冇留意到添，你留意下全部嘅五桂山嘅連綿山脈啊嚇，嗱呢度好似一幅畫咁，同埋真係該有嘅地標佢有，話呢一樣嘢好重要，好重要，有地標有山景嚇，有城市景啊！夜晚過嚟睇，我覺得相當之一絕。原本呢一集咧係想夜晚過日拍嘅，但係咧anyway 咧好多嘢係。生活上啦，工作上啦，有時夜晚真係唔太滿足到嘅，咁所以日頭過嚟拍，夜晚應該係超正嘅嚇。咁呢啲頂樓真係都有頂樓嘅好處嚇。嚟，快啲跟我過嚟睇樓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文仔咧第一次過嚟拍嘅，一路都冇乜嘢剩嘅。咁而家剩翻2套3樓啊。咁頭先睇翻先，188平嘅，一入戶過嚟咧，乜嘢都大，已經放大咗啦。廚房大啦，飯廳大啦，同埋呢個樓。呢邊嘅景色係睇綠植嘅，嗱呢一度咧係商業體底箱入邊嗰個屏風嚟嘅，隔音嘅。咁你見到啦嘛？呢個就係成個嘅電子科技大學，全部睇到清清楚楚啦。咁咧主要都係睇綠色景嘅，尤其當我坐低落嚟嘅時候咧，嗰一嚿隔音嘅叫做牆體咧就弱化咗啦，低咗啦。咁再睇翻啦，主要都係賣設置5棟嘅定義啊，主要都係賣小區園林景觀嘅。咁你睇翻啦。因為金鷹半山花園咧係層層上嚟嘅，去到呢度咧，其實咧你留意下，係咪好靚仔啊？全部都係綠嘅。如果想靜起心落嚟望一望園景，有一種大陸退休嘅一個向往，或者叫做一個生活感，其實咧睇園林景觀都唔錯㗎嚇。主要睇園林景觀都唔錯㗎。除咗景之外咧，仲想同大家講解係個格局嚇。格局咧就乜都大嘅，都會有朋友會覺得126係細嘅，係咪先？145啊早就缺貨啦，145係細嘅，但係咧188會唔會啱心水少少咧？入戶咧仲一個你可以設置成套間嘅嚇，呢個就係客廁，咁客廁咧有少少暗嘅，因為對面係牆身牆壁，咁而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一個套間，做一個老人間去使用嘅，因為老人家嘅生活習慣可能同大家會有少少唔同，有可能都係一樣。咁其實都 anyway 咧，睇你點樣去設計呢個位置嘅。咁你見到就係呢一邊咧，就係總共就4間房1、2、3、4房3廁。咁呢一個位置就暗少少，呢一個咧就頭先講嘅一個套間之餘，咁就望到佢基本上都係綠色感，而且都幾綠嘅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睇翻啦，呢個位置咧就暗少少嘅嚇，暗少少，只有一個細細地嘅窗。咁你到底要唔要打通呢一 part 係用嗰邊用咧？其實咧，我個人覺得呢埲牆剝咗佢咧，所有嘅光感迎刃解決，冇到問題。但當然啦，你要用到咁多間房，就另外一種設計方法，係咪先？呢個就主人房嘅廁所非常之大嘅嚇。咁你睇下，好靚仔，好靚仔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又套翻我講嗰句説話啦，任何
何樓嘅一個園林觀景，永遠只要你直框框嘅小區，都係4樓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我？4字唔好聽，但係觀景最靚。當然呢一套3樓，因為佢係半山上嚟嘅，其實會唔會又係4樓、5樓咁上下狀況 ？OK， 咁再睇翻啦，呢一個叫做東邊位，對面188咧係西邊位，西邊位會唔會有驚喜咧？嗱，兩梯兩房嘅設計，5座嚇，咁咧分兩邊嘅。好啦，一入嚟咧 ，OK， 明顯嘅光線度咧就光啲咁多，唔會好大嘅一個對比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個老人房望住咧就西邊位呢一 part， 但係西邊位咧5座隔離咧仲有樓喎，佢又唔西晒得即係好完整喎，基本上係冇啦，因為3樓嘅話。咁跟住咧，呢個位置再出翻上少少，就咁樣啦，係咁個情況，得唔得？我覺得就好靚仔嘅，仲要係呢個位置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呢一套完整少少，靚啲，我評分高少少嚇。再望一望呢一邊，嗱呢一邊咧就上邊。係啦，靚唔靚？其實條路都唔嘈啫，我覺得車都唔算話少，但係唔嘈，完全唔嘈嚇。唔信你過嚟實測下，尤其係夜晚冇到車嘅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嗱，呢一個房間啱先嗰邊就暗嘅，但係呢個房間睇下係咪因為呢個畫面採光就靚？即係你需要完整嘅4房，我諗一定就會揀呢間㗎啦。啱唔啱先 ？OK， 咁你睇睇主人房呢邊，呢邊係主人房，唔嘈㗎嚇。嗱，而家其實車多嘅，正正對住電子科技大學，就咁嘅聲，摩車聲，OK， 我覺得好，仲有一間房揭曉埋呢邊。哦，sorry， 呢個先係主人房。我又開始語無倫次啦。主人房喺呢邊 ，OK， 唔使講完成。呢個單位比頭先間靚好多，靚好多㗎。呢度都一樣睇到呢一塊嘅景色，見到未？呢度嘅寬闊度都有，即係畫面有30%度，有30度嘅，唔少嘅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兩個都係188平兩梯兩房，報價248萬嚇，咁單價咧就13200。咁我總結翻就係咩咧？嗱，講真嘅，買隔離嗰個單位咧，即係如果退一萬步，我不論呢套樓先賣定遲賣都好，如果你想要隔離嗰個單位咧，可能你要寫喺間房嘅，因為頭先有間房真係黑黑地嘅，咁你打通咗咧，咁即係兩邊主人間大套間同埋嗰個大套間就好靚仔，啱用。咁若然調翻轉，你需要4個房間，一定要揀呢間，冇辦法，因為採光面嘅問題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嘅評價都好高，園林好靚。唔好睇小3樓，因為個總樓層先16樓啫嘛，唔好睇小3樓，因為佢層層疊上嘅。園林觀景位真係超級正，黃中大靜嚇。咁文仔喺度，切切實實等大家。如果金英最尾一波有冇機會文仔最後成交咧，都靠大家粉絲支持。文仔喺度等你。拜拜。